欣欣好記得黃宗澤最後祝福裏邊嘅呢句歌詞：你我未有幸，一起說聲願意。喺呢個世界上冇咁多志明與春嬌，好多人最後都會變成黃宗澤同胡杏兒。我這樣討厭，他仍未如此，能共你好好地相處。其實結束一段好長好長時間嘅戀愛，內心係咪只有遺憾呢？我覺得唔係嘅，仲會有好多嘅感激同埋祝福嘅情緒喺裏頭。因為從此世界上會多咗一個好特別嘅人，佢可能唔可以成為你嘅朋友，但係佢就係一個最懂得你嘅人。所以喺呢度都要講一句祝福你。自己好多缺點，我都好難頂，但係你都好多缺點，你都好難頂，我哋一路頂住大家。